Hello，各位朋友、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市場冷知識呢個嘅 channel 啦。大家喺睇呢一個嘅節目內容之前呢，記得 subscribe 訂閱我哋呢個嘅市場冷知識 channel， 並且俾 like 留言分享 share 俾你嘅朋友去睇我哋嘅節目內容。因為喺嚟緊嘅時間裏面，將會有好多金融市場嘅分析、港股狀況嘅一個分析、投資港股涉及嘅一啲獨門技巧分析，甚至如果反應熱烈嘅話，我哋會定期去提供一啲焦點值得留意嘅港股俾大家去留意，等大家可以能夠有更加多選擇、更加多元化去投資。記住，我哋嘅節目內容係完全獨家自己製作，並且所分享嘅內容都係非常之獨家、精闢獨到，出邊係學唔到嘅。大家記住多多支持啦！好啦，呢個係一個獨家嘅智能投資機械人 Zoom 嘅講座。嗱，之前同大家已經介紹過呢個嘅獨家嘅智能投資機械人，呢個係市場冷知識獨家嘅研發。呢個科技勁啦，嗱，呢個科技咧就可以幫你咧就如何利用投資機械人咧做出最有利港股嘅投資。其實呢個投資咧唔一定你買喎或者賣，其實咧你有貨嘅時候應該係咩時間出係最好咧？或者係你想入貨嘅時間，你係咩時間最好係買貨嘅時間咧？咁呢個機械人咧絕對可以幫到你咧，就解決你睇錯市損失，或者睇錯市而 miss 咗錯失咗一啲嘅獲利機會嘅。其實呢個投資機械人咧係非常之高科技智能。佢除咗可以幫你投資股票之外啦，其實可以幫你去分析你買期權啊、期貨啊、商品啊、外匯啊，甚至加密貨幣啊，同埋其他嘅衍生工具，所有嘅我哋喺市場上面所投資到嘅投資產品，我哋都絕對可以用呢一個智能投資機械人而獲利嘅。咁呢個係獨家嘅一個 Zoom 嘅講座，係完全免費。呢個日期咧就會係11月26號星期六，時間咧就會係夜晚嘅9點至10點半。地點咧就冇嘅，形式咧其實好簡單，就用 Zoom，大家只要用 Zoom 嘅一條 link 咧就會現場直播噶啦，就會係免費俾大家去參加呢個講座嘅。咁大家就萬勿錯過啦，記住，即刻去報名參加我哋呢一個嘅講座。我哋呢個講座咧，你可以用你嘅手機去掃個 QR code 去報名，你都可以就係話去喺我哋呢個條片嘅 info box 上面咧去 click 呢一個嘅報名連結，你就可以去報名參加啦。全部嘅講座內容都係免費，並且係先到先得噶，記住快啲去報名啦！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市場冷知識嘅節目時間啦。今日特別少少，今集我哋講就係黃金交易啦。我哋頭先講咗個港股之後，我哋而家想講就係黃金交易。咁好得意啦，即係黃金交易咧就，喂，貓仔 Sir 你都有 cover 咁樣，梗係有 cover 啦。我哋講市場冷知識噶嘛，係咪？咁我哋市場冷知識又點會淨係得股票咁簡單咧？我希望做到一個平台，就係咩咧？呢個平台咧，能夠係可以實踐一個眾多投資面，我哋都可以照顧到嘅並且我哋嘅照顧咧，唔淨係同你講一啲好虛嘅嘢啊，讀一啲新聞出嚟，你都唔知買定唔買啊。咁我哋所講啦，好簡單，呢度咧就講美聯儲所講咧放鷹，所以金價咧下周就大家要睇定啲啦。咁但係呢度大家要睇翻啦，嗱，美金就係實咧就1754啦，即係1750啦。咁我哋呢度睇翻，好啦，你話我哋點樣操作咧？嗱，大家喺我哋個
智能投資機械人，我哋一定係可以做到一樣嘢，就係我哋可以幫手，就係將呢一個嘅價格去飆升入市，以及我哋去操作全部都有晒數據。呢個智能投資機械人咧，好市與唔好市、熊市與牛市都全部可以對應去做到嘅。咁呢個好簡單啦，我哋做晒 back test，我哋有 track record，我哋而家做翻出嚟啦。好啦，黃金方面咧，我哋需要咧就去留意一樣嘢啦。嗱，第一樣嘢就係佢11月10號日線，我哋之前所講圈低咗，係11月10號當日咧係做一個嘅上升嘅。呢一個上升由當日開始去就話一個 up trend 嘅雙嘅息路，咁係咪 up trend 啊？係 up trend 嘅。好啦，咁但係咧黃金我哋睇翻小時圖啦，小時圖就叫做係 down 噶咯，係咪早咗提你啊？當然啦，佢早咗提你要 up 咧，其實咧小時圖11月4號當日已經係 up 噶啦，出現咗嗰個息咯。嗱，呢個變咗咪可以幫助你解決一件事，就係你見到咁嘅情況，你係咪可以早着先機？人哋睇日線，你睇小時，你都可以判斷咗買定唔買啊？係咪？嗱，其實我哋 up trend，如果你話揸多頭嘅黃金呢個位係咪叫你去上，叫你去升先？呢個位叫你去升啊嘛，係咪？即係話呢個位 up，即係話係要去做嘢噶咯喎，開翻啲好倉噶喎呢個位。黃金就係話可以買上買落啦，但係如果你睇小時圖咧，佢好早叫你 up 噶咯喎，即係話咧11月4號啊，早咗成6日就同你講要 up。如果你炒美國市嘅時間，你去炒黃金買咧，嗱呢啲一定可以幫到你嗱。早着先機，當時我哋個機械人同你講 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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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呢度位咧，開始放嗱。如果你早啲跟到呢個息路，跟住走去做走去點樣去玩嘅時候咧，已經係上咗去啦嗱。但係咧，佢呢個咧就係一個單嘅。早咗出現咗個單噶咯，即係話咧11月17號咧就出現咗個單，當日係幾點咧？就係9點鐘，即係夜晚9點鐘啊，其實就落咗嚟啦。咁如果你短炒黃金，你就小心啦。嗱，出現咗單之後咧，係咪應該係開翻張空倉？你唔好做鎖倉嘅動作，你應該係平咗之前嗰個，即係佢係好倉，你將佢平咗去啊。咁另一張咧就係開一個叫做空倉嘅沽嘅倉，空1分鐘咧。嗱，如果1分鐘又更加之睇到啦。1分鐘如果你開咗個空倉，其實11月18號更加 confirm 係嗱。當然啦，你話1分鐘我都玩到嘅，1分鐘 up 1分鐘，咁你可以用分鐘去睇啦。但係如果你係1分鐘嚟講咧，11月18號即係琴日夜晚8點鐘開空倉咧，咁基本上咧你都係收割咗啦咁睇嚟下個禮拜咧應該都係空倉去到，因為咧就美國就放鷹啦，放鷹咁美金升啦，美金升之後咧咁黃金就跌啦，呢個係好基本嘅邏輯。咁如果我哋喺智能投資機械人可以咁樣去玩金嘅，有得唔得啊？有得。有咧，其實我哋想講咧，我哋而家睇呢個嘅就係美國紐約期油單，係咪單啦？7月6號一直單，即係話咧7月6號出現咗個單嘅息路咧，一直係向下落嘅，暫時都仲係油價睇淡。咁如果我話唔係啊，11月15號我先做嘢啦，OK 喎。嗱11月15號，不過其實 launch turn 咧，其實11月8號都已經係單噶啦，一直單咗落嚟。咁你話有少少 up 嘅，咁你咪賺少少咯，咁樣賺1個鐘都冇所謂。咁你玩到好短嘅，當然更加好玩啦，係咪？咁你單11月15號單一直落，係咪空？即係開張睇空嘅合約啊？係咪啊？11月15號見到啦，個窗係咁樣噶嘛？日線圖我頭先睇咗啦，咁樣咯。咁所以其實咧，我哋 commodity 我哋都全部可以睇到嘅。基本上咧，你見到咧嗱，
我哋日線圖睇翻金咧，其實佢仲未轉軌咧，就其實喺呢度咧就已經係可以誒落咗嚟啦。啊，一、二、三支陰燭，但係其實個機械人咧就仲未去出現一個空嘅情況。OK，以日線嚟計啊。不過其實你早就先記啦，因為其實我哋呢個數據係要儲，越長越儲噶嘛。日線去累積咗一個數據啦。咁如果喂唔係啊，貓仔常我黃金短線炒噶咋，咁梗係咪睇小時圖咯？嗱，你喺呢度當你出現咗單呢個位，11月17號嘅夜晚9點鐘，單啦，喂出咗一支單啦，當時跌咗0.45%啦。咁啊唔係喎，去到係1766嗰陣時高位先開張沽空嘅，即係買空嘅單，得你要定好止蝕位啦，同埋你個孖展倉要夠啦。嗱，去到呢度11月18號嘅17點，唔係喎，升翻上喎，點算啊？唔怕，佢而家你有耐性等啦，機械人咪提你咯，你有耐性。最低位幾多啊？1750啊，佢呢個係講緊1766，我當你1766沽1750平倉食咗噶啦，呢度係講緊食咗16蚊啊，食咗16蚊啊，金價位冇嗱，咁係咪仲有得 ongoing 繼續去單咧？係嘅，咁當然啦，根據呢個智能投資機械人去講，金係會繼續咁行，所以呢個大家真係要小心啊！記住留意我哋市場冷知識分析嗱，我哋黃金都可以去做一個炒作嘅，絕對可以啊！所以係大家如果真係短線炒嘅，點解唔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啊？subscribe 我哋啦，多多支持我哋啊！多謝大家，我哋下集再同大家去講嗱呢個更勁嘅內容。有問題記住留言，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唔該，拜拜。好啦，咁講咗咁多次咧，其實你應該點樣可以免費去試用到我哋呢個嘅智能投資機械人咧？其實呢個嘅 program 咧就其實好簡單嘅啫。嗱，呢個 program 咧就係我哋市場冷知識獨家研發噶啦。咁啊，但係咧你都需要去到我哋呢個網站叫 tradingview.com 嗰度咧去開始註冊做會員先嘅。咁呢個網站咧就同我哋市場冷知識係冇關係嘅。我哋呢個智能機械人咧就唔係買俾呢個 tradingview.com 嘅，只不過咧我哋呢個智能機械人咧可以透過 tradingview.com 呢個網站咧你去體驗得到同埋去應用得到嘅。咁所以大家去到呢個網址 tradingview.com， 跟住去到網站嘅首頁嘅時候咧，就撳呢個立即註冊啦，即係話呢個紅色框框呢個藍色掣呢個位。好，咁啊，當你撳咗入去註冊嘅時候咧，咁啊，其實你就唔使理佢呢一個所講 TradingView 想收你錢嘅呢啲嘅嘢嘅，咁啊，你唔需要理佢，你咪 Pro 啊、Pro Plus 啊、Premium 啊呢啲完全係你唔需要理，唔需要話你 click 嘅，你只需要 click 呢個掣註冊。其實係免費啊，TradingView.com 做會員係免費啊，不過你想用某啲功能你先要俾錢，但係我哋呢個就唔係要呢個位嘅，所以我哋唔需要 click 下邊呢三個格是第一個位，我只需要 click 我哋點擊註冊呢個位啊，咁就 OK 噶啦。當你去點擊完註冊個位嘅時候咧，你就去睇翻就係話註冊，你可以用唔同嘅 email 去註冊嘅。咁呢度你自己揀翻啦，就係話究竟你 Google 啊或者 Facebook 已經唔需要你特別再註冊，或者 Twitter 啊、Yahoo 嘅 account 啊，或者 Apple account 甚至 LinkedIn account 你都可以直接去註冊啦。如果唔係你話我係用 Hotmail 去註冊嘅，假設你用 Hotmail.com 嘅郵件去註冊嘅，咁你咧就可以呢個電子郵件啦。咁啊完成註冊咗之後咧，你就拎到一個 TradingView 嘅 account 㗎。呢個 TradingView account 係免費嘅。咁當你拎到個 TradingView.com 呢個即係 account 嘅時間咧，你就可以去聯絡我哋。咁啊，你俾翻你個 TradingView 即係嗰個嘅 account ID 俾我咧，我就可以幫你去安排就係呢個智能投資機械人
免費試用7日嘅。好，咁啊，大家可以去 Facebook 或者係喺Instagram 嗰度咧去 PM 我就得噶啦，將你個 account PM 俾我。唔該晒。好，最後多謝大家支持同埋收看，記得訂閱 subscribe 我哋市場冷知識呢個嘅 channel，俾 like 留言同埋分享出去啦，多謝大家。